弟兄姊妹，大家平安，祝你今日靈性充滿光明。喺2026年嘅開始，我哋唔單止每日靈性要充滿亮光，我哋日常生活都要活出主俾我哋嘅使命。佢喺新一年開始嘅時候，我想帶領大家弟兄姊妹一齊做加拉太書嘅靈修，配合住我哋2026年活出使命，懷住夢想向前行嘅講道系列。咁我會為大家讀出今日嘅經文，就係加拉太書第1章第1至第2節。作使徒嘅保羅唔係因為人，亦都唔係靠住人，而係靠住耶穌基督，同埋叫佢從死裏復活嘅父神，同埋一齊同我喺度嘅眾弟兄，寫信俾加拉太各間教會。保羅喺呢封信開頭，佢首先講明咗自己嘅身份。每一位弟兄姊妹喺神國入邊都有一個身份。嚟到主人喺屋企，你可能係主人屋企嘅朋友或者客人，又或者係家人，甚至係工人或者僕人。我哋要思考，我哋喺神國入邊嘅身份係咩啊？究竟係一個點樣嘅身份？我哋嘅身份會影響我哋嘅思想，亦都會影響我哋講嘅，甚至會影響我哋嘅行為。保羅係一位使徒，使徒係特別被神賦予使命嘅門徒，佢堅持住佢嘅使命，即使喺溝通唔方便嘅年代，佢都依然透過書信去教導眾教會，而且佢嘅教導呢，都唔淨係出自佢自己，佢身邊仲有一班同工陪住佢，所以我哋都可以將呢啲應用喺我哋生活入邊。我哋嘅身份係咩呢？可能喺屋企我哋係父母，出面可能係員工或者老細，而呢個身份呢，我哋要睇下僱主耶穌基督入面，究竟主想我哋做啲咩，佢俾咗我哋咩權利，同埋有咩義務。等我哋擁有呢個特權嘅時候，我哋可以點樣去活出基督？我舉個生活例子啦，喺屋企我就係一個媽媽。作為媽媽，我可以為我嘅仔女做好多嘢，但係我嘅仔女未必中意我做嘅所有嘢，因為我哋表達愛嘅方式唔同。但我發現呢，朝早送咗喺出門返學嘅時候，俾佢哋一句鼓勵說話，一個擁抱，一個微笑，一句我愛你，佢哋就會好開心，跟住佢哋成日都會過得好好。所以我想鼓勵你，如果你屋企有小朋友、有老公、有老婆，我哋可以試下多啲做呢個習慣。喺朝早出門之前，互相講再見嘅時候，我哋可以俾大家一啲鼓勵。咁我會同小朋友講一句說話，通常就係 Make it a good day。呢個係佢哋大咗少少之後，我就會同佢哋講。因為佢哋唔再係細個嗰陣，淨係識得去享受生活啊，唔再只係去學校玩咁簡單，而係佢都要諗下學校對佢有咩意義，佢喺學校有冇好好嘅用佢嘅時間，佢有冇做到一個好學生。佢當然，我哋講呢句說話嘅時候，唔係想俾壓力小朋友，係想令佢充滿力量。所以你都可以同佢講，我知道你今日一定會做好多好事。呢個有啲似預言嘅，但係小朋友其實好單純，佢憑住呢個簡單嘅信念，佢都會繼續保持住呢個正面嘅信念，然後就咁樣去過佢嘅生活。我哋都唔好少睇一句說話嘅力量，都唔好少睇一個祈禱嘅力量。等我哋一齊靜靜咁祈禱。親愛嘅天父，我哋嚟到你面前，喺呢一個早晨，我哋獻上我哋嘅感謝同讚美。讚美神賜俾我哋生命同氣息，讚美神賜俾我嘅家人，俾我哋有啲唔同嘅身份。希望主你賜我嘅力量，因為每一個身份都唔容易，所以求主你嘅說話堅固我哋。我哋知道僱主耶穌基督入面，我哋就係一個新造嘅人。希望你哋愛同善良同我哋一齊。等我哋可以享受每日嘅恩典同平安，聽我哋咁樣同心合意嘅禱告，係奉耶穌嘅名，阿們。